再次。咁我而家都系仲氹紧自己，可能系发梦嘅啫。咁、但系其实都几逼，几真实嗰件事。咁话说有一次我去马来西亚拍戏嘅，咁就啊嗰套戏讲得噶啦，叫《辣警霸王花》。哦 ，OK， 都几年前了，都唔系，都上年啫嘛，上年上唔系拍就几年前啦，系啊，就上年先上嘅。OK， 咁、okay. 啊有欣怡有啊，咁我同我两个拍嘅一个演员，咁一个叫马志威，一个叫 Aaron 啦，系啦。咁我哋最后嗰日拍完。咁啊，梗系出去食下嘢、飲下酒啦，即系第日就飛翻香港。咁我記得我哋住嘅酒店唔係話好高級嗰啲嚟嘅，即係有主，仲有主題添，好似時鐘酒店，即係主題，即係話我住嗰間係 New York 嘅，即係你住嗰間係韓國嘅，唔知乜鬼嘢咁樣。咁佢個酒店嗰個格局就一入到去咁嘅房啦，隔離。就廁所冇門嘅，咁你瞓喺張牀會見到個洗手盆嘅，咁、但係個廁所同沖涼就有個巷門玻璃咁、左巷右巷咁樣啦、就係咁啦，依、這個格局咁樣三角形，咁、我一個人出去住酒店，我係唔敢熄燈啦，即係熬底嘅有啲，O K， 熬熬底，即係唔會瞓得好安心嗰啲啦，唔熄電視，尤其唔熄電視啦，咁成件事就好光猛咁樣瞓啦。咁我記得我醉地，其實我翻到嚟就咁搭落牀就瞓噶啦。咁然後好啦，突然間就起身啦，擲醒，咁一擘大眼就都係見翻嗰個有開住電視同埋燈嘅房嘅畫面啦。咁然後就我 feel 到有啲唔對路啦，就 feel 到即係我呢一邊、直頭我呢一邊好似有啲嘢控緊我。有冇耳鳴先嘅咧？冇，諗翻轉頭冇嘅，冇嘅，控緊，控緊。咁我望啦，咁我望到佢嘅，我望到佢嘅。點樣啊？其實佢個樣係模糊咗嘅，即係成件事係，但係我都會噏得出俾你聽，佢係一個女性，佢係長頭髮，白色衫。咦？咁即係起碼個形態係睇到嘅，即係眼耳口鼻，唯獨可以淨係我形容俾到你聽，我見到佢對眼 ，OK， 有眼神，個眼神，但係唔係兇惡嘅，嗯，好似有少少無奈咁樣，我唔知點解啦。咁我一擰轉頭，咁佢就飄走啦。咁嗰個飄走係即係好似冇 focus 咁樣嗰啲咯。哦，係啊，慢慢即係一路望住一個 focus 咁樣，然後飄。慢鏡，慢嘅係走飛走啦。咁然後我嗰刻我唔知做乜，我真係上身咯，即係我唔驚，我竟然仲喺度，我係咪走啊？做咩咧？影相系咪？唔知捉贼咁样，即系有时有少少，有少少吓佢，但系我唔知会讲米酒咁样啦。但系我先发觉，我讲紧呢样嘢嗰阵时，原来我系有少少痉挛 feel 啫。米酒，我系咁样讲，然后先发觉原来就喐唔到嘅。系咁，直至佢完全消失，我先即系弹一弹，咁就起到身咯。咁维持几耐咧？有冇两三分钟？我谂冇咁长嘅系嘛？应该唔会啦。一分鐘左右咯，係、一分鐘左右。咁嗰一刻我咪同自己講，可能真係太攰，即係喺夢境與啱啱醒之間有啲咁嘅嘢，但係再等多十零秒真係驚。你睇住佢真係走咗喎，係啊，咁我點解嗰陣時係四五點左右，因為咁醒咗，當然好自然係睇鐘啦。咁哇，咁我喺嗰刻唯有係扮冇嘢，睇電視，然後自己指住電視自己喺度笑啊，咁好笑嘅啫，喺度氹緊自己，唔驚，唔好驚，唔好驚，鎮定，仲好鎮定咁樣沖涼、洗頭、執夾就走啦，然後開門，砰一聲走啦，跟住嚇。看完的了，沒有了，最精彩的部分看不到的了。是啊，這個只是恐怖在線每晚的精華片段而已。如果你想看到一個小時免費節目的說話，可以在星期一至五晚大概11點搭8個字，可以去到 admin.com， 只要在 Facebook， 只要你 like 了我們的專業 Hot Base 都看到的。另外 WeChat 的火嘴網和 BigBigAir 的手機 App 都看到大概一個小時的免費節目。但是如果你想看全集節目，大
概个半小时的说话呢，咁啊麻烦你参与我哋嘅月费计划啦。而家声音嘅月费咧就係30元，而睇埋视像咧就係40元嘅。咁只要你成为我哋月费计划嘅会员呢，咁啊随时下载随时睇晒所有节目啦。咁仲有只要你加得10元就可以用到我哋嘅 BigBig Air 嘅手机 App 呢，好方便，咁啊随时喺个手机里面呢都睇到我哋嘅节目㗎啦。咁所以唔使諗，即刻下载，即刻成为我哋嘅付费会员啦。